哇，勁啊！我哋今日我哋今集真係好勁，我哋終於可以請到我哋嘅傳說。冇錯嗱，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傳說喺度嘅，好勁！有好多頭先入到嚟，我有好多。喂，呢個咪就係我細個最中意嘅 Supra，你睇下好靚啊呢個，因為呢隻色係我 dream car 嘅色。嗰陣時，郭富城好似就係呢隻色，好似就係呢好有隻色。 taste 啊！係啊跟住嗱我哋我哋嘅天河，我哋而家喺度揀緊揸乜嘢？係因為咧，黃阿姐話啊，我哋阿 Ellen 好好，任揸任揀。任揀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揀咗 N 仔，你睇佢 NS6啊，呢個咧係係咪你細個嘅夢想？嗰個都唔係講到夢想啊，因為你唔會覺得自己會買啦，只係會喺啲車 game 嗰度揸下。所以我今日一見到佢，我就覺得同埋其實我哋一路拍嘅時候都成日都話，點解我哋咁耐都未拍過 N 仔嘅？我哋今次有機會揸佢啦！幾靚仔，好靚仔，我有少少驚我今日會變心。實變啊！我覺得你真係咩變啊！我都覺得一定會變。我覺得我哋要請車主主出嚟講下，即係算係咩意思啊？咁多謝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喂，我想問你咧，從何開始而去有咁多車啊？我意思。好彩嘅，咁我好中意車，咁我就買車啦。咁買咗車，我發覺揸一排，跟住之後放咗出去，竟然唔會蝕錢嘅喎，有少少錢賺嘅。咁我就開始就好中意就收藏車，咁啊買。咁你第一架收藏嘅係咩車啊？咁我初我第一架買嘅超跑其實係法拉利咯，法拉利360開篷，買完跟住之後隔咗2-3年，我係原價賣翻出去咯。做車最保值嘅車，亦都最賺到錢嘅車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啊，梗係啲好罕有嘅，市場度好少俾你有得揀嘅。係。咁人哋都冇得點樣選擇啦。都實係㗎啦，即係你越少即係個越冇 supply 越少就越貴啦。物以罕為貴，咁所以如果我 keep 住嗰啲車，咁我都會有信心啲咯。咁如果你推介俾我哋恨嫁嘅觀眾，想投資第一架超跑，你會介紹佢買咩車咧？咁個個都中意啲古董法拉利㗎啦，古董法拉利、古董林寶其實好少嘅，古董法拉利就比較多少少嘅，即係355啊、348啊嗰啲系列，但係咧就驚維修啦，即係唔可以成日揸啦。咁我覺得日本車 JDM 係好好嘅，其實10萬蚊樓下好多選擇，都好多選擇㗎。嚇10萬蚊樓下，佢要考棍波咧，要揾架車嚟操啊！係咩？係啊其實我好你覺得有咩車中意啲人買嗰啲車玩嘅，其實輸又輸唔晒嘅，幾萬蚊買架車翻嚟，好開心啊！真係嗰啲開心係無價嘅。BC2啦，係咪啊？EK 啦，EK9啦，EF9啦，EF9可能舊少少啦，不過都好有味道嘅。豐田啊、86啊嗰啲咯，即係唔好買咁貴。係，愛嚟操車。係啦，我嚟操車。喺你頭先一路講緊嘅時候，你一路講話法拉利咩348啊咩咩嗰扎咧，其實我就覺得你有啲私心啦，因為你好驚人哋要你架 NS6，因為我覺得最好其實就係 NS6。係啊！如果你愛嚟收藏呢架車，我覺得真係好正喎。我有好多車咧，啲人擺低俾我，諗住叫我幫佢放嘅。係。跟住俾我，係啊，好多㗎其實，好多人讀我嘅。你小心啲，小心啲，因為佢咧頭先有分享過咧，佢有一次咧就係有架車，邊架就係佢咯，係啊，就係佢啦，擺咗喺度諗住俾佢賣嘅，咁跟住點知咧佢咧就同嗰個想買車嗰個人試咗一圈之後咧，佢中意咗，跟住就讀嗰隻歌，好慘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啊，係啊，你喺呢度同佢講聲唔好意思。不過今日真係好多謝，多謝，多謝你哋嚟啊，真好。多謝你哋借架車俾我啦，咁我哋會好陣間落嚟玩下啦。我哋會好好咁對你，好好錫住佢啦，真係好靚啊！黐線，佢隻眼係超靚，條 link 係我好喜歡嘅。BBS 好多錢，哇玻璃味黐線 display 咁樣。哇！當年都要100萬，其實都。咁我哋事不宜遲試車啦，不如。好啊，我哋去試車啦，多謝，多謝你借出嚟啊！係，攞呢架車同你求婚，一定得。可以，我願意。哇，好靚啊你！好啦，交俾你啦。多